喂，Anna，我哋依家去完羅布泊咯喎，點啊？覺得今次嘅旅程有咩感覺啊？都覺得好特別啦，都未嚟過呢啲沙漠區體驗過，都係喺度露營，第一次嘗試啊。係都雖然係開頭有啲驚，但係都適應咗一晚之後都 OK 嘅嚇。你覺得自己有啲咩突破啊？今次破就大膽咯即係驚有時自己個身體唔知應付得可唔可以咯係咁都一切都 OK 啦但你做得好好喎，係咯，冇乜難到你喎，好似見你四圍走。咁樣一個勇字啦，咁樣即係體驗咗一日個心定啲咯。係，喂，今次咧對於我哋嘅安排點樣啊？有咩睇法？都可以啦即係又係新嘗試啦食咗幾餐嗰啲沙漠大餐。沙漠大餐係啦，印象好深喎，對於個食物嗰啲嘢係咯。深啊最難忘嗰啲越野過山車咯。哇係啊坐過哇蹬得好勁，不過我都 OK，我又唔係好驚。我哋嗰啲越野車啊，喺沙漠嗰度飛車啊，我坐咗2日前頭，咁我司機問你爺爺撳咗拍，我話唔怕冇事啊。坐車 OK 啦都 OK 嘅OK 行程都好好，天氣都好好係團友都好友善，互相幫忙咯。好，多謝阿柳 Sir 同埋阿 Bella 策劃呢個行程啦。好，多謝你參加真啊。好啦，下次有機會再參加啦。好，唔該晒你，好好唔該晒。拜拜。